超大隻啊！呢隻蛋撻，好厚啊！我覺得5毫子嘅價錢多咗50分嘅口感，有對比有傷害咁嘅價錢。唔覺得起咁嘅質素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喬，我係影帝阿喬同阿寶。今日食乜好？呢條友最近成日都話食蛋撻食蛋撻，咁所以咧今次我哋就嚟拍一個蛋撻嘅系列，揾廣州5、6、7、8間蛋撻鋪啦，睇下會唔會一次過食得厭佢先。咁冇講咁多啦，而家嗱臨去買個蛋撻塞住佢把口先。大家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like share 我哋嘅影片出去啦。多謝大家支持。第一間咧，我哋就已經嚟到身後嘅呢一個清心蛋撻喎。呢間咧之前我喺五羊村食過，覺得好好食，當然要將佢加入為呢個蛋撻系列啦。睇下可唔可以將其他比下去。咁我哋今日咧就唔係去到五羊村嗰間嘅，係嚟咗呢一個東華西路。東華西路呢邊都有一間，已經佢買咗一隻蛋撻啦，超大隻啊！呢隻蛋撻，哇，係啊，佢係酥皮，唔知蛋撻係酥皮正宗定係曲奇皮正宗咧？唔知咧，大茶樓都係酥皮多咯。我中意食酥皮嘅，觀眾朋友你又中意食酥皮定曲奇皮咧？脆唔脆？好酥啊！好酥係嘛？睇睇入邊。好厚喎！佢係嗰種酥皮咧，咬入去又唔係話好厚嘅，之後入邊嘅蛋會好多咯。即係未食之前，我唔知好唔好食啊，但係一定係我食過最大嘅，我覺得係最大嘅一個蛋撻，唔係講笑。仲耳仔喎。其實佢下邊嗰層咧會比較薄嘅咋，個底好薄，個底好薄。我覺得呢個一個蛋撻等於出邊嗰啲普通麵包片，係啊，普通麵包鋪2個甚至3個咁大隻都有。而家出邊多蛋咧係啲高筒葡撻啦嘛，咁跟住佢有高筒葡撻嘅蛋之餘，仲比高筒葡撻要大隻咯。OK， 好食呢隻。同埋佢呢個有好多味嘅，咁我哋就一個原味，佢仲有咩青檸啊、朱古力定係咖啡啊咁樣樣，即係好多嗰啲分出嘅口味。100分滿分，隻蛋撻95分，多蛋皮酥。唔算厚，咁而且咧，佢呢個蛋撻咁大隻咧，但係佢一啲都唔貴喎，佢先5個半一隻。5個半一隻。第2站嚟咗呢個號稱蛋撻老字號嘅家樂蛋撻王，咁我哋都係買咗係一隻蛋撻王啦。呢度價格咁熱嘅一隻蛋撻，係啊，幾熱下㗎，所以我都要咁樣揸住。呢度咧，佢個蛋撻同啱啱嗰間清心雞蛋撻王嘅價格差唔多，呢度5蚊，啱啱5蚊半。冇錯啦。睇下呢5毫子有咩區別先。呢一隻蛋撻嘅皮咧就會即係厚實啲嘅感覺。係啦，同埋佢冇咁大隻。個皮睇落去會比較實滴滴嘅感覺啲，睇落去咧就冇啱啱嗰隻咁層層分明嘅感覺咯。冇咁酥嘅感覺。係啊，睇落去唔知食落去點咧？但係佢好似熱咁樣熱啲。試下先。有對比有傷害嚇。有咩感覺先？睇落去下邊嗰層，唔知觀眾朋友睇唔睇到咧？下邊呢一層咧就會厚啲咯，而且嗰啲皮咧就會實啲，冇咁酥嘅，佢會韌少少。口感係啱啱清新多5毫子嚇，個區別就喺度啦。我覺得5毫子嘅價錢多咗50分嘅口感。即係嗰隻係又大隻得嚟又酥啦。食咗2間傳統嘅蛋撻鋪，咁第3間咧，我哋嚟一間茶記。呢間茶記係香港都有嘅，而且佢仲有蛋撻賣。大家估到係邊間嘛？翠華餐廳。佢嘅蛋撻咧就係目前我哋食過呢幾間當中最貴嘅一間，咁嘅價錢。對唔對得起咁嘅質素咧？呢個9蚊一隻，佢咧就哇，你可以入埋嚟翠華嘅，即係佢嘅茶餐廳度坐啦。哇，佢啲酥皮都好酥嘅感覺。感覺拎唔到出嚟。佢酥皮睇落去勁酥咯，睇落去好酥之餘咧，佢仲要比第一間嘅清心王仲要薄咯。係質素係咪1分2分貨？佢冇咁酥嘅，佢有帶少少酥脆嘅，佢帶少少酥脆。蛋咧係零舍黃嘅，唔知你覺唔覺得咧？呢個真係必須你要接住食。啱啱嗰2隻咧，我哋都完全可以將一隻蛋撻拎出嚟啊嘛。呢隻係幾乎即係拎唔到咯。會酥中帶脆，唔完全係酥。第一間咧就完全係酥嘅。哎呀！大家睇到嘛？跌晒出嚟啦。然之後佢下邊層底咧係薄到你幾乎見唔到咯。即係佢層底咧比較軟咯，承托唔住個蛋撻咯。
食咗前面3間酥皮嘅蛋撻，咁第4間我哋嚟揾間曲奇皮嘅嚟試下。咁第4間我哋揾嘅咧就係廣州好多連鎖嘅方叔蛋撻，離遠都聞到啲香味嘅。睇落去都係，哇，好大隻喎！捏少少就碎咯喎，好似都好酥嘅感覺咯。雖然係好薄皮嘅感覺，同埋佢比較淡色嗰啲蛋黃，我見到。啱啱嘅翠華咧係好鮮豔嘅黃色，佢曲奇皮唔差喎，真係鹹鹹地嘅喎。嗰啲就係原味咯。我食嘅都係原味咯。曲奇皮嚟講，我覺得幾好啊！你一佢浸皮係好薄嘅，大家見唔見到浸曲奇皮？好酥嘅感覺咯，佢個曲奇得 OK 喎，又係暖暖地。係，我哋食嘅呢幾間嘅蛋撻咧，佢全部都係暖嘅咯。我覺得唔錯喎。曲奇皮嚟講佢唔錯，因為佢啲蛋咧有少少奶味，蛋幾好食。中意食曲奇皮嘅觀眾朋友可以嚟幫手，我覺得幾好。而且佢都唔貴，咁啊呢隻咧就7蚊一隻。第5間嚟咗廣州呢個號稱自己係蛋撻王嘅港龍蛋撻王呢度買佢嘅招牌蛋撻食啦。佢嘅蛋撻咧同我哋前面嗰4間係超唔同嘅，佢係一個橢圓形嘅，好似一個船仔咁樣嘅形狀，細細隻咁樣咯。佢亦都係我哋食嘅呢幾間當中最細隻嘅一個蛋撻。咁當然係價錢咧都係最平嘅一間，就係2蚊雞啦。刻不可貌相，有啲咁嘅評價。佢啲皮咧少酥，但係唔係話好層層分明嘅感覺。因為可能比較細，做唔到嗰個64層嗰啲口感咧，都 OK 嘅，我覺得。可以嘅，可以嘅。蛋咧就相對少啲咯。係啦，冇咁多口感啦。嗱，冇晒啦，2、3啖就食晒一隻啦。即係你食呢個你要買可能半單啊。10蚊就有半單，2蚊雞一隻。最後一間嘅蛋撻，咁我哋嚟到之前都喺度食過蛋撻嘅和平館，因為琴日嚟嗰一次，大家見到我件衫唔同咗啦。琴日嚟嗰一次，因為佢蛋撻賣晒啦。其實唔係好晏嘅咋，都係4點鐘左右，係賣晒啦。今日就2點鐘嚟食正係下午茶嘅時間嚟，咁實冇死啦。我哋叫咗2隻蛋撻啦，一人一隻，因為上次食過佢嘅蛋撻真係好好食啊！唔係嗰啲好酥啊，即係睇上去啊，睇上去我覺得好似好酥嘅感覺。因為呢度唔會有一片片突咗，唔會好散嘅感覺。係啦，唔會好散嘅感覺。第一次見呢隻蛋撻嗰陣咧，係喺櫥窗見到佢，就已經好想食啦。咁食過果然係唔錯嘅。咁唔知食咗之前嗰幾間都有號稱蛋撻王嘅蛋撻之後咧，呢間仲覺得掂唔掂咧？係啦，有啲。個皮依然好食。我覺得呢個蛋黃咧會再甜啲喎。睇到佢入邊未啊？入邊個撻皮咧可以承托住隻撻咯。好似琴日有邊間啊？翠華一食嗰個皮就散晒，完全承托唔到。咁同第一間嘅清心黃雞蛋撻有少少似。頭仔因為太薄咧，其實會跌嘅。佢承托唔到。係啊，所以佢呢個係啱啱好，我覺得係。和平館嘅會呢啲皮啊，酥皮會再多層啲。好似清心黃嗰啲，佢主打係咩？號稱64層。呢個我覺得仲多層啲。食過呢5、6間蛋撻嚟講啦，我覺得 number one 係和平館同埋清心黃係不相伯仲嘅。呢2間係雙冠軍，排名不分先後。但係咧計埋個價錢咧，可能清心黃會抵啲，因為佢度5個半。5個半呢度要8蚊一隻，講出咗個重點來。所以如果齋食蛋撻嚟講咧，直接去清心黃嗰度冇錯啦。而且仲有多款味道選擇，即係你有青檸有咖啡。Number two 咧，咁我覺得係方叔同埋翠華都 OK 嘅，但翠華又係偏貴咯，翠華9蚊一隻，同埋有個弊端就係佢啲皮咧完全承托唔到個撻咯。方叔我自己將佢放為 number two，係因為佢係曲奇皮，個人相對冇咁中意。但係如果中意食曲奇皮嘅話咧，我覺得方叔都幾推薦嘅。至於我咧，我覺得呢個同埋方叔反而我覺得係2個都 OK。清心個就太大隻啦，係一個優點嚟嘅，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佢有啲大隻。咁啊，好似呢啲咁嘅 size，我覺得就啱啱好啦。其他嗰啲就都係咁噶啦，咩港龍啊、咩家樂啊嗰啲啊，差唔多啦。即係佢係唔難食嘅。翠華就可以去試下啦，性價比唔太高。咁當然啦，至於我覺得心目中天花板嘅，當然就冇拍啦，就係白天鵝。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嗰條片。咁因為細隻啲，同埋佢啲皮真係好酥咯。係啦，嗰個真係無敵。好酥，佢同呢啲因為佢係茶樓蛋撻。
撻啦，同呢啲我哋食嘅蛋撻冇得比，佢細隻啲咯，我哋食啲都係偏大隻啲嘅。咁我哋呢條影片就到呢度啦，下次仲想睇我哋咩系列咧？乜嘢品種、乜嘢食物嘅，記得喺影片下邊留言 comment 啦。話俾你知啦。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下條片再見，記得訂閱啦，拜拜。